呢個寶馬X3一個郵標唔準嘅一個案例。今日咧車主過到嚟揾到我哋，咁就我哋第一時間就幫佢檢查咗，確實係郵標嘅一個問題。咁但係呢款車咧，佢嘅郵標咧，佢係有兩個嘅感應嘅，係一個左邊一個右邊，而右邊嗰個咧就係連住郵箱一齊買嘅。咁車主喺其他車房都已經報咗價啦，要成個郵箱換，咁變咗嗰個價格非常之昂貴，成期嘅嘢先可以解決呢個問題。然後車主通過熟人揾到我哋，咁我哋亦都幫佢諗咗個既慳錢又可以解決到問題嘅一個方案，以秉持我哋能收得收嘅一個原則。接落嚟睇下我哋點樣去同佢解決問題。嗱，啱啱車主就加滿咗油嘅，而家着住車嘅，但係佢嗰個郵標咧都識到滿格。而家我哋去幫佢解決呢個問題。基於佢原廠嘅嗰個設計咧就係咁樣嘅，呢個郵箱感應咧佢係有兩個嘅，一個就喺呢邊啦，可以落手啦。但係呢個咧佢就係連住郵箱嘅，所以變咗佢就係拆唔開，整唔到，所以其他車房咧就要成個郵箱換啦。嗱，而家加滿油係而家砰砰聲上嘅呢個狀態噶嘛，而家滿晒啦。用佢原來換郵箱嘅1/10嘅價格，我哋就已經係同佢解決問題。如果你都有類似嘅問題，可以喺評論區報上你嘅車型，我精準為你匹配報價。記得關注我哋中山保德柯。